我準備咗㗎啦。點解？我而家得啦，得咩啊你？得啦！快啲啦，得未啊？我聽唔到你講嘢，因為呢個吸塵啊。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狼虎是威龍是龍，龍會飛行精神，故一天有腳步。差啲咗啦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陣間可唔可以等我啊？卡住咗啊！我要去揾嘢啊！我都未落飛機，我未落飛機啊！等等我。落飛機你可唔可以等我好唔啦！好？一槍追擊廢咗你！落飛機啦！落飛機啦！你軍營嗰度等我。騙你㗎，未落飛機啊！我等你啊！我等你。你落咗飛機啦？我未落。廿未落。好。咁你而家落咗未啊？而家開始落。我都開始落啦。好得啦，一齊啦！唔好上嚟揸嘅，但係你信。揸！我呢個你嚟緊，你嚟緊。我係上去嗰度。前面有 M。你係真柴，你係嗰個雀仔啊？係。我就係諗到另外一個雀仔。有玩家。開啊！咁樣有玩家。殺死一個人。我真柴一下嗰邊有冇人啊？唔該。嚇？真柴門口嗰邊有冇人？關晒電腦啊！你知電腦密碼咩？亂撳就得㗎啦。有玩家真。但我有狙擊槍。6、7、8啊！死一個。龍之是威龍是龍，龍會飛很精神。做咩走咧？有人玩家，我打死一個，有死咗一個，仲有一個。冇啊！拼死咗。嘉蘭你唔准攞。嘉蘭你唔好搶人嘢啦！因為要狂搶我嘢，我還沒服熱呢。哇！你個頭，喺度搶緊啦，佢已經。咁我都搶啊！憑啥你一槍不開，你拿那麼多？哎呀，那我在那邊偵查。仲有人，等我先，等我。我仲未補血。唔使補啦，直接。龍之是威龍是龍，龍飛。前面有人。有冇人啊？嗰度有冇人？人啊？有冇人？冇人。冇有人。即係嘉蘭嗰邊係咪有人？上面有 NPC。上面唔理啦，就殺咗佢啦。唔該，心裏謝啦，懵哥。我嘅飛
保險我先開，衛生保險我先攞下。保險我之前拿下了這個大包。哇，金幣一個，謝謝。這個大保險我都先攞得。哇，五甲收息包一個，巨貴。哇，這把得吃了，我們走吧。得吃了，得吃，我也得吃了。我36萬啦我21萬啦，吃了得吃了。我打3個嘢，一個冇打嘅啦。我得吃了，就得吃了，得吃。我哋做個任務啦，我標記咗噶啦，跟手我，衛生。梗係你睇唔睇到我個位置啊？你哦，你幫衛生，你補佢先。我1打3咪落追擊。你有追擊咩？咁你要唔要睇睇我呢個咩嚟嘅？左邊馬路你冇用係啊！有人，我哋一槍打頭都碎。媽，等下我落飛機我都等你啦。你知唔知點？你有冇見過藍鷹直升機嘅喺個遊戲嗰度？咩藍鷹直升機？有直升機嘅一個遊戲。幫我開啟任務，我睇睇喺邊度。喺上面個任務。喺度。一個 C4直接幫佢哋。好，我哋撤退啦。好啦，你撤退啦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我一放咗啲嘢，跟住我就話撤退啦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這是什麼？因為我知道個目標人物係個盾兵，一打死咗個盾兵。這是什麼？我有2個小金呢，還不得吃嗎？我問你冷知識是什麼？2個小金，一個頭盔嘅收息包，一個護甲嘅收息包。你喺邊啊？我有卡，我炸增加啦，唔知抌唔抌到咯。隊友咋？對，我要撤退，我要撤退啊！哇，我最槍射你啦！啊，唔好整啊！我走咗。我放個雀仔玩一下，我去增加欄嗰邊。你真睇下增加，我見到你啊，雲。增加欄，我要炸死你！炸唔死隊友嘅。我殺3個，我1打3你1個冇打攞晒我啲嘢，你咩意思啊你？華生，我哋冇意思。你1個唔打，你攞我啲嘢。對，成功！下一次我打嗰啲包你哋唔想食，我要去教啦。咩意思啊？我可以教到我打嗰啲包你哋食唔到嘅。點教？我都要教佢增加欄同佢嘢。係我教。點教啊？點教？設定，我都揾咗。係咪設定嗰邊啊？龍貴妃。都冇。有啊，我見到玩法設定，你撳玩法設定就見到組隊狀況、戰利品共享、撳關。玩法
設定喺邊？我呢玩法設度。喺設定嗰度，設定嗰度。之後咧，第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就係玩法設定。組隊狀況戰利品共享，撳關咗佢。揾緊。唔好咁揾佢啊！揾佢加入就攞我哋啲嘢㗎啦，OK？ OK，我關咗啦。謝謝，恭喜你獲得一個超級好人嘅條友。我賣把槍啊！賣到哇！呢17萬，把槍33萬。咁多我哋都20幾萬啫，我沒得吃。我俾你把我一把槍要唔要？我俾你把槍。要，我都俾你把槍，我俾你把狙擊槍。你俾我咩槍先？我俾有皮膚嘅槍。你嗰個皮膚我用唔到嘅，你嗰個。係我俾你就得。咁我都俾你把槍，你要唔要？要，我都要的。狙擊槍。你俾我咩槍啊？呢把好槍。呢個嗰個價值係13萬，呢把嗰個價值13萬啊！呢個狙擊。我睇下我可以先。56萬啊！呢個。13萬俾你包子彈，我俾你包呢種藍色嘅子彈，因為呢個地圖俾最多。啲有好處，因為我呢把槍好貴。好貴。我俾我紫色嘅頭盔你，你要唔要啊？我紫色唔使嘅。唔使，你咩都唔使啦。我睇錯咗，睇錯咗一間俾你，呢間俾我嗰把槍。幾多萬啊？咁佢係？唔使好處，我睇錯咗。幾多蚊啊？咁佢係？唔知喎。你去睇睇價值幾多？你係咪一定會俾我狙擊？係啊。我睇下不過前提係要你先俾我。好。唔係，我每次都叫懷心先俾我㗎，但我從來都冇呃過你。但我每次都有俾佢㗎，係我唔相信你㗎啫嘛。我有兩把滿改 AK47，一把係35萬，一把係16萬，一把35萬，一把16萬，你有邊把？家人。我最貴嗰把係35萬，你最貴嗰把，我買一個子彈得返你，我唔俾你啦，我唔想俾你啦，都係，你每次都攞我哋啲嘢，搞到我都冇攞到啲乜嘢。AUG 可唔可以啊 ？AUG 可唔可以？我開戰啦，快啲啦！呢把你睇係許未得就關我乜事啫？得，恭喜！我今次就帶咗把最勁嘅龍之斧，威龍是龍，龍會飛，威龍是龍，龍會飛，我們在這裡做一手龍功。晚上你包唔包子彈？你咁你嗰把槍包唔包子彈啊？華生，你嗰把槍俾唔俾子彈我㗎？華生，我有子彈嗰把槍。咁算啦，我俾埋幾個子彈你。我60粒子彈都冇㗎，我個槍。反正我中意狙擊。我60蚊都冇㗎，我覺得。你可唔可以俾我
啲子彈，我啲子彈都得。我得36粒子彈，因為我攞狙擊槍，粒粒都爆頭。好，我哋諗加南手軟咗先做交易咧，好唔好？我粒粒都爆頭，係你唔爆頭，所以我先低咁少啦。手槍我都爆得頭，所以我成日都帶把備用嘅手槍就係咯。你唔叫我攞生我先。過嚟，你過嚟，你用呢把槍啦，用呢把槍啦，呢把槍啦。俾我，係啊，俾我，你攞咗先，跟住再俾我。咦？勇士衝鋒，勇士咩嚟緊呢把？俾子彈我 ，faster。咁少嘅，淨係1級子彈，你得2粒子彈嘅，點解？唔係啊，呢啲係我嗰啲狙擊子彈嚟嘅，你唔要狙擊子彈咩？咁你俾我翻我啦。呢度喺呢度啊！我唔需要子彈嘅，你嗰粒，你攞我嘅32粒子彈就我唔需要。我知佢啊嘛。有人，成殺咗一個。死啦！衝啊！俾人炸跌咗，唔好衝。死啦！呢度你仲有任務做緊。嗰個我俾機槍兵，我就要俾機槍兵打死啦。我唔得，我度啱啱有換㗎，我單身，我1打3佢哋啊。我唔得，我丟晒。我都唔得，我要關。我得啦，我可以救你啦。一打一個機槍兵，我唔知你唔得。你嗰座槍又冇子彈，你咩意思啊，華生？機槍兵都冇。就喺度啦。做咩仲有人？我真係忍。